OK，包好啲粽咧，就擺喺呢個煲嗰度，壓力煲嚟嘅，大同壓力煲。咁咧就我擺8條，一次擺8條到咁滿到啦，一陣間啲水會過到嚟呢度，即係啱啱過咗呢個粽就得㗎啦。我而家加啲水落去先。呢個煲咧包烚粽最好㗎，2個鐘頭到啦。如果啲粽今日啲粽比較大隻嘅話咧就要多少少2個半鐘頭到，2個半鐘咧就得㗎啦。即係加埋2個鐘，跟住咧就停咗佢，等佢嗰個壓力卸咗之後咧，就2個半鐘以上咁就得㗎啦。咁啊可以掀蓋，就非常之好味。加啲水落去先。加啲熱水落去就容易快啲。事先煲滾啲水加落去。攞埋呢個。條線去到嗰個過咗啲粽。OK，咁就得㗎啦。啲水已經過咗啲粽浮咗上嚟，就 maximum 嗰條線喺呢度。OK，冚蓋。有粒飯啊，等先。跟住呢度搞嗰個 cycle， 就係sortie嗰個 cycle。最大火。係啊，搞30分鐘。最多係30分鐘開始，跟住再30分鐘之後又要一次，連續4次就 OK 啦。